今日我哋嘅陣容都比較特別啦，因為我哋應合翻啦今日個主題多元出路啦。咁我哋有繼續升學嘅，有準備升學嘅，有已經出咗嚟做緊嘢嘅，亦都有已經創咗業嘅老闆都有喺度。其實我覺得有一個課程咧，對我個即係我後邊嘅影響最大嘅，亦都最有幫助嘅，就係一個課程係關於唔係實際上嘅寫程式啦，亦都唔係啲硬實力嘅一啲即係課程啦。佢係講緊點樣喺職場上同其他同事啊或者老細溝通。Captech 會幫我哋 plan 好晒我哋啲計劃啊，可能我哋今次會去呢個活動，去嗰個活動，咁有好多公司俾你睇到，話咁其實你可以讀翻邊啲科，啱揾翻你想要做嘅嘢。可以同啲業界伙伴啊，或者佢哋本身做緊嗰行上面嘅人士去做一啲溝通啦。咁了解一下而家佢哋嗰行大概要做啲乜嘢，同埋之後落嚟未來嗰幾年會計劃做啲乜嘢咯。咁大概上就可以知道而家未來個走向會係向住邊個方向發展。如果唔係有呢一個 mentor 去幫我去擴闊我嗰個即係學到啲乜嘢，同埋俾咗更加多嘅方向我啦，咁我可能都唔會諗到創業呢一個 option。Mentorship 啦，咁就係一個師友計劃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師友計劃最對我嚟講好有用啦。咁因為佢會配對翻一啲我可能 IT 業界嘅伙伴啊，即係可能一啲師友啦。咁我可以問一啲好多唔同嘅問題，就可能好一啲可能好 personal 嘅問題，我都可以問佢，而佢亦都可以答到我。其實我覺得係幫到我去做出一啲好關鍵嘅選擇啦，亦都俾咗好多好有用嘅意見我。我哋有好多多元唔同嘅入學途徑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出路。祝福所有嘅同學啦，同埋台上幾位啦，咁希望你揀啱路向，同埋就繼續向前努力走落去啦。